你有冇執過路邊嘅喜錢啊？喺我哋呢度有一個規矩，辦喜事灑嘅喜錢係唔執得㗎，執咗就係接咗人哋嘅喜氣，人哋嘅喜氣唔一定係好事嚟㗎喎。舊年嘅冬天，我路過咗一場婚禮，地上邊灑咗成地嘅硬幣，5毫嘅、1蚊嘅，喺太陽底下閃令令咁。咁我咪彎低腰執咗一個咯。當晚有人嚟敲我門，話係嚟接親㗎喎。我叫程小雨，今年27歲，喺省城一家廣告公司度做文案。舊年冬天，我返去鄉下度過年。臘月26嗰日，隔籬村就有人辦喜事，啲打啊吹到呢天都拆埋，啲炮仗由村頭放到去村尾。我揸住我部電雞仔路過，路上灑咗成地嗰啲紅紙屑同埋硬幣，嗰啲咁嘅硬幣喺太陽底下呢，發晒令撐晒眼咁。5毫紙、1蚊雞，新嘅舊嘅都有，零零散散咁散散喺地面度，有冇人執？我咪將部車停埋邊，望咗一陣嗰個迎親隊伍，新娘子坐喺轎裏邊，嗰塊紅布遮住個頭，睇唔清生咩樣㗎。轎嘅隔籬跟住個媒婆，穿紅戴綠咁，個面上邊搽到好似馬騮屎忽咁啊！一路行一路就向天上邊灑啲糖啊硬幣啊咁。咁隊伍過咗之後，地上邊啊好多硬幣喺度。我踎低執咗一個好新嘅1蚊雞，上邊仲黐咗一啲紅紙屑。我攞起手抹咗一抹就放咗落個袋啦。返到屋企嘅時候，阿媽見到我揞出嚟嗰個硬幣，面色都變埋。你喺邊度執㗎？我咪話路邊咯，有人辦喜事掉嘅。咁佢就將個硬幣喺我手裏邊攞過嚟，放咗喺窗台嗰度。啲喜錢係唔執得㗎，執咗呢，即係截咗人哋嘅咁嘅喜氣，人哋啲姻緣會跑嚟你度㗎。唉，咁我話邊有咁邪啊？咁阿媽啤咗我眼之後就冇出聲啦。嗰晚我瞓咗喺床上邊喺度玩手機，玩到11點幾嘅時候眼瞓，熄咗燈就準備瞓啦。啱啱眯埋眼，樓下就有人敲門啦。嗱，3聲，唔輕唔重嘅。我豎起耳仔聽啦。阿媽樓下嗰間房都有動靜，佢起咗身啦。我聽見佢開門嘅聲，然後有一個女人把聲尖尖地笑騎騎咁嘅。你接親㗎，新娘子準備好未啊？我阿媽講咗句嘢，冇聽清佢講咩。嗰把好尖嘅聲呢，又響咗起身。哎呀，接咗喜錢就應咗親，冇得反口㗎。我就打咗個突啦，響床上面坐咗起身，輕手輕腳咁行到樓梯口望落去。阿媽就企咗喺門口，門口外邊企住2個人，一個就係朝早見過嗰個媒婆啊，塊面上邊呢塗到紅紅白白，笑到呢霎熟咁。而佢身後邊仲企住一個人，着住紅嫁衣，冚住嗰個紅布，耷低頭喐都唔喐。我阿媽攔咗喺門口，唔俾佢哋入嚟。唉，我女呢，佢唔識規矩啊，啲喜錢還返俾你哋啊！佢將嗰個硬幣遞咗過去，媒婆接咗過嚟望咗下，又遞返過去。還唔到啦，黐咗隻手就應咗㗎啦。佢將個硬幣掉落地下，硬幣響地上轉咗幾個圈，停咗，正面向上。
媒婆耷低頭一睇，笑咗起身。你睇下天兒啊！我阿媽踎低執起嗰個硬幣，啱啱掂到硬幣，自己就翻咗個面，背面向上。個媒婆就唔笑啦。喂，咁唔啱喎，邊個執嘅？等邊個嚟講？我企喺樓梯上邊，有啲腳軟啊。我阿媽擰轉頭見到我，就嗌我啦：小雨啊，落嚟啊！我行落樓，企咗喺門口。媒婆呢由頭睇到我落腳，點咗下頭，佢就話：得，個樣都唔差。佢擰轉身對住身後邊冚住紅布嗰個新娘子話：你睇下，滿唔滿意啊？嗰個新娘子冇喐，亦都冇出聲。媒婆推咗佢一下，講嘢啦！新娘子慢慢咁抬高頭，響紅布底下傳咗一把聲出嚟。嗰把聲好似焗住喺裏邊，即係好似隔咗一層布咁㗎。滿意。我向後褪咗一步，媒婆拍咗下隻手，咁就得啦，就咁定啦。諗聽晚嚟接啦。嗱，佢擰轉身就走啦。嗰個新娘子亦都跟住佢行咗幾步，擰轉頭，佢響個紅布底下伸咗一隻手，白到發青咁向我入咗一入，然後佢哋就消失咗喺巷尾嗰度啦。我阿媽關埋對門，挨住個門板唞咗半日氣啊！你執嗰個喜錢啊，係新郎屋企耍噶。咁我話做咩啦？咁我阿媽望住我，眼眶都紅埋。個新郎係個死人嚟噶，嗰場婚禮係冥婚啊！話我老呢，真係服不聲。我阿媽繼續講啦，隔離村嗰個辦喜事嘅人家，個仔舊年就死咗，20出頭未結婚，屋企幫佢配咗個陰婚，都係個死咗個女仔。今日就係辦儀式嘅日子，耍嘅喜錢係俾嗰邊嘅人用噶嘛。唉，你個生勾勾嘅人執咗，咪即係願意幫嗰個死鬼女仔嫁過去咯。我手腳冰涼咁問啦，咁點算啊？我阿媽冇出聲，將嗰個窗台上邊嘅硬幣攞咗入嚟，放咗喺台面上邊。個硬幣正面朝上，上邊仲有一個細細地嘅紅點，好似嗰啲指甲印搣出嚟嘅印咁。聽晚之前啊，要將呢個錢送翻去先得啊！嗰晚我冇瞓到，我阿媽都冇瞓。佢抄咗一個紅布包出嚟，裏邊有一把朱砂、一沓黃紙、3支香。佢將啲朱砂就搽咗喺硬幣上邊，用黃紙包住，擺咗喺門口，點咗3支香。等3支香燒完，如果啲錢仲喺度，就冇事噶啦。3支香燒咗1個鐘，到最後一支熄咗嘅時候，門口嗰個黃紙包仲喺度。我阿媽鬆咗啖氣，伸手去攞個紙包，一掂就碎咗，裏邊嗰個硬幣唔見咗。地下有一個濕印，圓圓地硬幣咁大嘅，就好似係響地底度滲出嚟嘅水咁。我阿媽踎咗喺地下，望住嗰個印，一直都冇起身。唉，佢攞走咗啦，聽日仲嚟啊！
第二日，我阿媽呢，全日都有打電話，問咗幾個人，最後揾咗隔籬村一個姓周嘅神婆。周神婆響個電話裏邊聽完之後，講咗一句話：等你個女自己嚟。我開住部電雞仔去揾佢。周神婆70幾歲，住喺一個黃磚嘅院裏邊，個門口掛住紅布條。佢叫我入嚟坐，攞咗一碗水，就響啲水度掟咗3粒米，啲米就沉咗落去。接咗起錢就係接咗死人嘅聘禮，聘禮收咗，親事就定咗，退唔到噶啦，唯有換啦。咁我問點換啊咁啦，佢望咗我一眼，響屋裏邊攞咗一沓黃紙，剪到好似巴掌咁大嘅方塊，然後又攞鉸剪剪咗幾個人仔，紮個替身，寫你個名，燒咗就當係你嫁咗過去咯。佢叫我咬穿隻中指，響紙人嘅心口度點一個血印，然後就攞紅紙咧就包住佢，俾我帶去琴日執錢嗰個路口燒咗佢。燒嘅時候唔好擰轉頭啊！聽見乜嘢都唔好擰轉頭。咁我咪開住車去到嗰個路口咯。路口嗰度乜嘢都冇，地上邊仲殘留住啲炮仗嘅紅紙屑。我踎低將個紙人點着咗，啲火苗飆起身嘅時候，身後邊就有人講嘢啦。嚟啦嚟啦，新娘子嚟啦！我冇擰轉頭，啲火苗就燒到更旺，個紙人仲捲咗起身，燒成咗灰。身後邊又有人出聲啦，今次仲近咗一啲，就喺我背後添。唔係喎，呢個唔係真人，自殺㗎喎。嗱，我隻手開始震啦，退返去，唔算啦。我將剩低嘅黃紙全部抌晒落啲火裏邊，火一下子燒到好大，熱浪呢撲咗上我塊面度添。咁企起身，擰轉身就走啦。行咗3步，身後邊有人呢搲住我嘅衫角，我冇回頭啊，揈開繼續行。又行咗3步，件衫又俾人掹住咗，今次啊掹得更加實添。我咪搏命向前行咯，聽見身後邊唰咁一聲，件衫嘅3角都俾佢撕咗落嚟。我唔敢停啊，一路行到去周神婆屋企門口，先敢擰翻轉頭。身後邊咩都冇，個3角咧就少咗一塊，撕口整整齊齊，好似用鉸剪剪嘅咁啊！周神婆就喺門口等住我，見到嗰個撕咗嘅3角，佢點咗下頭，得啦，個紙人幫你嫁咗啦。咁佢啊叫我將嗰個3角都剪咗佢，燒埋佢，啲灰撈埋啲水飲咗，又苦又澀。飲完之後，我嘔咗好耐啊！嗰晚我就響周神婆屋企瞓，成晚都冇發夢。第2日返屋企，路過呢一個路口，地上邊嘅紅紙屑俾啲風吹散晒，乾乾淨淨，咩都冇留低。後尾我就冇再執過地下啲錢啦。今年過年返屋企，我阿媽話隔籬村嗰戶人呢又辦咗一次冥婚，今次娶嘅係一個紙紮嘅女仔。咁我問得咗未啊？咁咯，我阿媽就話得咗啦。辦完之後，嗰家人就冇再出過事。佢停咗一停，又講咗句嘢。
嗰個指責嘅女仔心口有個紅點，同你嗰日咬穿手指頭嘅一個位噶。